界朋友，今日好歡迎你哋嚟到我哋自由黨呢一個簡介會啦。今日請大家嚟咧，主要就係同大家講聲咧，自由黨最近非常之關注呢個校園獨課嘅問題嘅。咁當然啦，社會大家其實各方面都非常之關注。咁但係我哋咧就覺得咧，有需要知道下喺社會嘅民意方面，到底對於我哋點樣處理呢個校園獨課嘅問題嘅一啲嘅睇法。大家都其實知道咧，校園獨課呢個問題而家已經去到一個點嘅地步啦。每日都有啲新嘅資訊出咗嚟啦，似乎接觸動物嘅年青人咧越嚟越後生啦。咁越嚟越多學校係涉及呢樣嘢嘅。講真，你唔喺學校做功夫，你喺邊度做功夫咧？係嘛？我哋應該落重藥，真係加強宣傳。咁喺呢方面咧，學校如果仲係好避忌嘅，又驚傳咗出去，哇！真係有排解釋嘅。啲校董又驚呢樣驚嗰樣嘅咧，其實就係成個香港咧，大家你睇我睇你邊個行先，有一個好大問題。所以我哋自由黨就呼籲咧，啲學界真係放低呢個所謂驚人講誤會真係攞個心出嚟話係，我哋而家係想喺呢方面做多啲嘢，但係絕對即係同啲家長講咧，絕對唔係表示咧我哋而家有一個好嚴重嘅問題。我諗呢個信息係好緊要。最後都想講一講啦，即係喺我哋正話講呢個喺學校嘅層面咧，我哋係好希望咧特首新人員喺嚟緊個禮拜三，佢首次有一個打擊獨課督導委員會開會嘅時候咧，係認真去考慮下我哋提出呢個建議。因為我覺得咁多人措施之中，你話揾警察又好，同內地加強聯絡又好咧，其實最緊要嗰樣嘢咧就係我哋香港學校要做多啲嘢。咁呢樣嘢咧係咪仲可以自願俾學校做咧？定係教育局要出面真係有個 budget 俾佢哋，強制性要佢哋一定要做翻咁長下功夫咧？我覺得特區政府一定喺呢個問題度咧，真係要重視㗎。簡單啲嘅總結咧，其實咧今日我哋帶出係得3個訊息嘅啫。即係第一就係其實呢個問題咧已經去到唔少人都開始接觸到㗎啦，係廣泛關注，呢個第一。第二咧就係喺學校方面、預防方面要即刻做嘢，同埋強制性做嘢。呢樣嘢咧，特區政府曾特首佢嗰個禁毒督導委員會真係要第一時間正視呢個問題。第三咧就係好多市民都會覺得呢樣嘢已經脫離咗屋企家長同學生之間搞得掂㗎啦，要香港警方參與啦，要內地部門合作啦，係嘛？仲要有好多強制性嘅嚴毒戒毒方面咧，即係已經去到地步咧，係可以再話咧即係自由行自己決定。因為呢樣嘢，如果喺呢個時候開始即係加大力度嘅話咧，恐怕將來咧就會後悔莫及嘅。